師奶，你唔使揾佢退啦，嗌佢做門人工啊，但係有副相睇啊。係咩？係啊。係咪金醫生啊？係咪嗰個長期嗰個？係，佢兩個已經到咗談婚論嫁嘅時候㗎啦。點知嗰個芳芳變咗心，佢話要嫁俾嗰個金生花喎。哇！有優富哥咁嘅脾氣，咪激死佢？咪係咯，佢優富咧，話齊揾開個又靚又純嘅女仔啊，爭翻啖氣。有個乜嘢？係。喂，相睇翻嚟㗎？係啊，佢中意人哋咧，我個唔中意佢啊。阿春佬有度中意佢喎，佢又中意人啊。你個奸詐啊，揾唔到老婆㗎，係咪？有事實，我呢啲唔係叫做奸詐，我呢啲叫做做人有原則咋。哎呀，優富啊，聽聞嗰個阿長官幾好㗎，又聰明又企理，你點解唔啱心水㗎？醫生，嗰個阿信妹咧，真係話唔好，啱啱對我嗰樣嘢咧，佢做冇女㗎。喂，做冇女點啊？做冇女唔係人，有咩唔好啊？做冇女梗係唔好啦！嗱，日日俾嗰啲男人攬住，有咩運？咁你知啊？你問每日啊，佢唔同啲冇聽冇攬住唔同嘅女人同差啦。男人啊點同咧？男人日日可以攬住其他嗰啲女人，但係咧自己嘅老婆俾啲男人係咁日日咁攬住同差。你話你唔到啊？其實你呢啲咁嘅男人啊，知唔知咁下下？喂，你咁鬧我㗎？你踩親人哋包尾啊！哦，係噃，我都唔爭氣佢，都係做舞女㗎。有做乜嘢啊？呢兩日你哋兩六嬸呢間嘢整嘅時人雞真。個報紙攤，哎呀，我啱啱出咗糧，成夫人。係啊，咪過嚟間房揾下咯。哦，嗱，高人啊，哎呀，你哋執翻個銀包俾我。嗰個錢老闆係真係衰人嘅，個天一定會收佢嘅。你執咗我個錢包又俾翻我，我以為你好有錢添。我阿爸教過我，唔係自己嘅錢一定唔可以攞㗎。真係個好女仔。嗱。